光穿過獅子山邊，街角氣味係咖啡煙，電車叮叮聲響遍，人海裡面各有夢牽。望角燈線不斷轉，手中奶茶暖我心田，跌過幾多次都唔怯，你助聲教我點見。地鐵逼爆都唔驚，車廂入面笑聲靜，前面路再多挑戰，我哋都會撐到尾。再起香港運燈火中閃耀永恆，加油聲響滿城，夢想不會食，無論風雨幾咁狠，我哋仍然撐得穩健，並肩昂首高唱，香港人永不分。半粒鐘啦，架車喐咗1米都冇啊！係 Peter， 阿正啊，你嗰邊點啊？大佬，我暈咗響停車場度，前邊成條車龍喐都唔喐，唔係我早就返咗 office 啦。阿姐話我哋同陳生呢個會唔遲得噶，仲有唔好漏咗啲圖紙啊！你幫我拖一拖住阿姐啦。好啦，你最好快啲啦。今日真係唔係好順啦，落車睇下前面搞咩東東先。有冇搞錯啊？你識唔識揸車噶？你睇下我嘅車俾你撞到。對唔住，香港腳發作，我會賠噶，係我錯，你俾你嘅資料我啦。香港腳發作，點解唔用愛膚堅啊？好啦，我收到啦。我今日真係行衰運啊！最衰都係出邊阻住個地球轉嗰架車啊！我打份工嘅啫，唔好要我難做啦，好冇啊！我唔係唔想俾噶，不過我真係冇你哋嗰個 app 咩快訊支付。你好啊，小姐，請問使唔使幫你手啊？嗰個人點都唔信我出唔到閘啊！呢個藉口我每日聽太多次啦，一係你幫呢個小姐俾咯。點算？我今日已經黑過墨斗噶啦，呢家仲要我幫人俾錢，仲有呢個女仔揸住個波子，竟然話自己俾唔到錢，真係莫名其妙。阿正點解仲未到期？好彩個客都未嚟。Peter， 你打個電話問下佢去到邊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Peter， 我覺得我要同阿正傾下咗個工作 performance。點算好呢？你信我啦，我會俾翻錢你噶。再唔決定，我份工都冇啦。好啦，咁我幫你俾啦。呢個我電話 ，Thank you， 再見啦。我都趕時間，我走先啦。Peter 哥，阿正知唔知道呢個 project 係養到你哋條 team 1年噶？陳生呢個客係大客嚟噶，冇咗呢個客，我好難同老細交代噶。阿姐啊 ，Peter 哥，個客到咗啦，就快到啦，死啦，遲咗半個鐘，阿姐一定殺咗我。對唔住大家，我遲咗。阿正，你同個客打聲招呼先。不過你份圖紙呢？今次大鑊，留咗份圖添。咦？呢個女仔咪停車場嗰個女仔？其實呢位同事已經同我講解咗個 project， 所以先搞到大家遲咗。係咪噶？你哋已經傾好咗？同老豆睇過啲圖紙，我哋都好滿意個設計。個 project 我哋冇問題，我哋會交俾貴公司做。陳小姐，太好啦！幫我多謝陳生俾個機會我哋。我今日都有另外一個會要趕去。阿正，麻煩你送陳小姐落去啦。阿正，你今次 good job 啊！正話真係多謝你幫我解圍啊！咁你之前都幫咗我解圍啦，話時話我都未俾翻停車場啲錢俾你，不如星期6晚我請你食飯啦。邊好意思啊？不過可以同靚女食飯，我唔介意噶。咁你記得 text 我。咁我 text 你啦，我送埋你落去停車場先，驚你出唔到閘啊！今次又要麻煩你幫我解圍啦。每個夜都有希望，城市仍在發光。喺風中再衝一次，即使前路有未知，我哋心中有節拍，節奏屬於自己。再起
即使明日更艱辛，都要撐過每一陣，肩並肩昂首高唱，香港人永不分。細個嗰陣行過花園道，聽住舊收音機播出明天會更好，依家我哋仍然信呢個城仲有火，仲有夢。在起剛講雲，夜色中照我前行，獅子山下有熱血，信念不會熄，無論幾遠幾難行，我哋唱出呢一陣，一齊喊，一齊衝，香港運永不息。